整件車就上啦。但係我嘅規則係同所有人唔同嘅，就係我唔會上任何 A 車 B 車嗰啲，禁止搶任何 A 車。啱啱啲人同我講，等間你睇有啲 channel。都話版權喺快龍每一呢個好天上邊，閃嚟㗎啦。都話咗版權喺快龍每一天上邊咯。你問下佢先啦，佢都冇話唔同意。哇！嚟啦！好嘢啊！好嘢啊！佢哋肉有啲翻人多謝。冇玩你哋啊！好嘢啊！好嘢啊！衣服第一個要食。香港呢個現直播未啊？直播一定第一個。都話我未夠等級直播。唔食好嘢拎唔到。鍵盤啊！咁而家錄嘅。就係錄緊啦，T 台。好等級嘅。好嘢嚟！係開補槍。好似冇晒。補槍，快啲開！哦，樓下三條，快啲！我而家勸你聽日好同我發啲影片去啦。飲啦。全部嘢都食晒啊！地獄有啲反人家，有冇啲咁冇黑。我話有人復黑啦！啊！呢個就係快樂每一天啦。狂天機嚟嘅，浮力機嚟㗎。兄弟們記住關注佢啊！我而家賣緊廣告，賣完廣告啦，記住睇呢個頻道，好好睇啊！睇嘢好睇喎。各位聽我講，嗱，我咧有個 YouTube 頻道喺度嘅，嗱，黑人個頻道，黑人個頻道睇兩眼就好啊。你係車你做咗兩樣嘢喎。唔好喺我頻道咁賣你頻道嘅廣告冇啊！要收廣告，我收你30。DIY 同黃宇豪係我係黃宇豪嘅本人。俾我30蚊嘅廣告費，我就俾你賣廣告。你係黃宇豪？係啊，你本人係黃宇豪。俾我30蚊嘅廣告費，我就俾你賣廣告。花錢。你俾我30蚊啦，微信轉我，快啲。你都唔轉咯，你扮乜嘢啊？其實我知道已經食咗未啊？未啊！我未食㗎，有冇事啊？先出個小藍食兩味，我真係驚我拍影片會拍到俾人封啊！真係。點解唔開公有啲利息嘅？冇錢啊！你同我開啊！點解咁多破窗嘅？咁多槍嘅，咁多人破窗嘅點解？點解破窗嘅情況啊？咁多人破咧？我冇掂喎，個窗喎，我都爛晒。你冇電？你把槍冇電咁先進㗎？把槍用電？我冇喐過，哎呀冇電㗎。冇掂過啊！唔係冇掂過啊！I know 咩嚟㗎？咖啡咯，你要飲咖啡啊？你要飲啊？你要飲啊？咩老味嘢嚟㗎？你飲嘅話，我唔俾你；你唔要飲嘅話，嗱，睇佢嘅，睇啱啱
嗰個老人兄嗰個視頻就少啲睇啦，上面大量粗口，建議你都係睇翻快龍一先，同埋我黑化啲價錢啦。我嚟講，打後備，你哋咧一定要睇我頻道，唔好睇嘅。唔好睇啦，咪再買廣告啦，你交咗月費啊？記住睇我頻道啊！你幾俾錢先啦？喺我頻道度買廣告，你扮係你好俾啊！扮係日日喺我頻道買廣告。係嚟啦，好講。誒，我送你個包啊！送你個包啊！記住咗㗎啦，要唔要包啊？喂！我要包。係咯，冇多謝正常啊，係嘛？送你一係隊友嘅喂，係隊友嘅喂。嚇！黏咗都會還㗎。哎呀！先把呢個包俾裝大量嘢啊嘛，嗰啲嘢又唔會歸還俾我嘅。係喎。我都唔多喎嗰啲嘢。我玩啲少啫喂。你求其垃圾裝滿佢咪得咯。你又唔會咁垃圾，裝唔到咁多垃圾。誒？哇！喂，我啱啱好似卡巴喎。哎呀！啱邊個奶閘啊？我其實係個女仔嚟嘅。其實我係個非常醜嘅人。喂，你過嚟呢個位置啊！你睇下我而家係點樣啦？咩嚟㗎？有人啊？跟住阿婆玩。有人？冇人，我就係純粹想叫你過嚟。哦，唔好過去啦，等我唔夠時間切。咦啊！快啲啊！冇時間，走啦！下一個俾你睇下我係點樣匿喺嗰個位置㗎啦。哎呀！我0蚊啊，收穫0蚊啊！屌，我就係拯救大兵㗎。俾啲食嘅我好啊！即係小兵個治療邊度咧？好，快啲啦！我係唔係拯救大兵㗎？俾啲小金我好冇啊！小兵個治療呢度，好，即係公司個治療呢度。俾啲我小金好冇啊！哇！好打人喂！做乜嘢？我 PTM 大人喎！我攞請你係啊！我操！發紅包啊！所以通常我先要俾你啊！幸運金幣啊！你睇下閃靈靈，幸運轉盤上 ，Let's do this again！ 幸運轉盤，香港18大區 ，Let's go！ 你睇佢。其實我已經做緊㗎啦，只係暫時喺。各位，我發個 YouTube 頻道喺我隊伍嗰度落嚟啊！唔得，呢度唔俾賣廣告啊！各位 YouTube 查得唔得？YouTube 查我有得。OK。呢度唔俾賣廣告啊！你好滾啊！各位。嚇？都話呢度唔俾賣廣告咯，行開啊！要買廣告你去第二度。哎呀，再準備啊！賣廣告啊！各位，其實咧，你今日咧，我好好奇，我沖涼係用咩洗頭水嘅咧？係咪啊？你唔好賣廣告喂！就係呢個嘅黃色裝嘅平替啊，非常嘅好用。
其實你而家講嘅內容我都刪咗㗎啦，一陣間我都 P 㗎啦，我都會將你嗰啲錄音刪除㗎啦。其實你覺唔覺得你係小丑啊？講緊邊個啫？你啊！各位，查呢種頻道，查呢種頻道。哎呀，你都冇個頻道係咁嘅名嘅，我繼續。啊，記住睇呢位仁兄嘅影片啊嚇！係啊，就係呢位仁兄啊！嗱，個名叫快樂每一天 ，Happy Every Day。我唔會打錯名啊！你哋查唔到頻道名啊！快樂每一天 ，Happy Every Day。等先，你喺 YouTube 係咪查嗰個頻道啊？即係查嗰個頻道呢個。等先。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快樂每一天嘅頻道啊！咁我前幾日咧就出咗一條呢個電車就上第5集啦。咁我啲 comment 到咧好多人咧都叫我拍第6集，等住出啦。咁就今日啦，今日咧我哋就嚟拍呢個機。各位，邊個想睇我呢個頻道啊？好，繼續播啊！嗱，香港人，你有冇 YouTube？ 你有冇 YouTube？ 有冇 YouTube 可以點開？冇，我有 YouTube 啊！早知快啲睇睇呢條友同埋呢條友嘅影片啊！你想唔想睇我啲片啊？我就係幫緊呢條友賣緊廣告，記住睇佢嘅影片。嗱，各位，聽我講，想睇我條影片好簡單嘅啫。我淨係知道我一陣間會將你嘅聲音 cut 咗佢。係咪刪咗嗰啲聲音啊？係啊，直頭連嗰段影片都同你刪咗佢啊！嗱，將嗰段嘢同你 cut 咗佢，我 send 去我個 iPad 度鏟咗佢，然後再 send 翻俾我自己咪得咯。我 iPad 有自己 iPad 有個功能可以 cut 影片噶嘛，你又唔知啊？你想唔想睇我頻道嗰啲片啊？我梗係唔想啦，同埋你有個威狼嘅嗰啲熊皮嘅嗰個相係咩意思啊？你瞅我唔皮啊！你好威啊！兩個威狼俾個威。威咁威，你咁鬼威係咪啊威？威風仔啊！邊個有你咁威啊？威！喂，都咁近拍電車就上。威啊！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總之個機拍電車，邊個都難唔到嘅，好冇？下一條影片我諗就係，我諗就係下3月，第一條影片我就諗會3月拍嘅嚇。OK。妖！燒爆你條狗！我仲燒爆你條友啊！唔好再喺度講啲高多元素嘅嘢喎。各位，我講嘅喂，你自己講喎。邊個話燒爆你條狗啊？我講嘅你自己講喂。你條友啊！你講燒爆你條友嘅喂，你自己講喎。哇！香港啲人唔應該喎你。刪到呢句話啊！我你自己講嘅喂。我講嘅係狗啊，唔係友啊。咁你燒爆你自己啦。喂，你咪等我條片播唔出街啊！原本已經播唔出街啦，仲要播條片。播出街啊！諗住。原本播唔出街，你就要播，令到佢更加播唔出街。香港啲藝員，你睇下邊有啲咩？香檳。咩啊？香檳。
香檳啊！一陣間我就令你又香又笨。送你殯儀館，再灑啲鹽落去。令佢又香又臭。要幫佢上。咪啫，送你殯儀館咪得咯，又香又笨啊！又香，但係又要幫佢上外太空啊！佢叫我拍第6集，等手機出啦。咁就今日啦。今日咧，我哋就嚟拍呢個嘅見車就上，即係都叫做隨機上巴士啦，第6集啦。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呢個嘅見車就上啦，即係呢個隨機上巴士呢個挑戰咧係咩意思咁？我簡單咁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呢個見車就上咧，即係話咧隨機咧搭一架巴士，就係咁咯。喺一個站隨機等一架巴士嚟，邊架車嚟咗你就要上邊搭。咁喺嗰架車度咧，你就要搭10個站，係啦，10個站，跟住10個站落車。如果未到10個站，即係話去到總站嘅話，就喺總站度落車。咁落完車之後咧，再等後面隨息嚟緊嘅巴士嚟到，跟住咧就咁樣輪流搭10轉，咁你嘅10程10站嘅見車就上挑戰。當你做呢個見車就上挑戰嘅時候，最壞嘅情況啲咩咧？有2個嘅。第一啦，就係邊度有人啫？喂，幾日都嚟咗啦，食好嘢。唔係你。邊有人機㗎？一定有人機啦。打我半巢喂！我藥包都要俾佢用晒咯喂！點樣打㗎？我係分間我就攞住 PKM 同龍菜對槍，我就唔同 PKM，我就唔係嘅就用刀啦，邊個用槍啫？你咁勁，你用 M24同佢對槍。我就唔用，我就唔信 PKM 就唔過 M49。你攞 M2，你去機密用 M250同老蔡對槍。一定㗎啦，睇邊個贏？ M250係。我哋搭咗一啲好偏嘅地方啦，或者係好遠嘅地方啦。第二咧就搭一個長巴士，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譬如9字頭啊、1字頭啊、6字頭呢啲係過海嘅。但係如果呢個10個站咧係同區咧，但係唔係過海咧，我要俾差唔多10幾蚊搭一次啦，你搭翻去同區啦，咁就係好唔抵啦。咁呢2樣咧就係最爆會出現情況啦。咁今次我哋呢個有隻鼠喎，處理下佢先。要乜嘢啊？哇！面對啊！哇！咁垃圾嘅呢隻鼠，一個鼠死牌，火啊佢！好慘哇！有隻死貨嚟添！仲有隻鼠鼠哇！啊綠！色啊死貨！哇！垃圾友，垃圾狗嚟啊！送佢去天堂啦！熊仔嚟㗎！你可唔可以聽我女聲啊？扮女聲。哥哥其實我很強的，你信唔信啊？嚟走！哎呀！我去刀死佢，刀佢死！我朋友講咧，跳舞啊，不死！幫老帥咧殺老帥嗰陣時，剝咗佢條褲紗啊！你咁變態！我朋友講嘅喂，唔係用刀㗎，老帥唔係用刀㗎，老帥係用對槍㗎。邊個用老對槍帥係用刀咁長啊？嘅喂，刀好用喎。對槍㗎。咁刀你屎忽咯。哦。一個比一個又講嘅嘢嘅變態嘅，咁索㗎！你想我放唔出街啊？放出街你啊！
係想要我嘅嘢俾人舉報啊！我哋呢個嘅見車就上/隨機上巴士挑戰咧，係比前5集唔同嘅。咁我有一集咧就係乜嘢唔搭 MMC 挑戰啦，即係我哋今次咧就做咁樣類似嘅嘢啦。嗱，今次咧我哋呢個嘅起點咧唔係我自己定嘅，咁咧係由呢個嘅 Wheel Design 幫我定嘅。咁咧喺呢個 Wheel 上3個區啦，香港、九龍同新界啦。咁啊，我抽中邊一個區咧，跟住再喺個區裡面咧，就有你嗰個 Wheel 嘅陣間，我哋就要抽咧喺邊個區咧分別嘅巴士總站啦。咁譬如我抽到香港島啦，呢個香港島嘅巴士總站啦，咁啊抽一個。咁抽中邊個咧，就喺嗰個巴士總站嗰度咧搭隨機上一架車啦。喂，試過一次 ，Let's go。你抽一個好嘅區俾我。香港，停。我做乜鬼嘢？停！呢個係東涌線嘅尾站，多謝乘客。做 skills。咁我哋咧最尾係抽到呢個嘅香港區啦。我自己咧住喺香港區啦，所以非常之方便嘅。因為你知啦，見車就上挑戰啦，要使好多錢噶嘛。咁行地通常都100以上啦。咁如果我抽中新界嘅話啦，我搭車去起點，咁咪要使多筆錢。所以咧香港區咧對我係非常之有利嘅。跟住而家咧就在乎喺邊個起點邊度開始啦。咁但係呢度見到咧，都係香港分別有幾多個啊？1、2、3、4、5、6、7、8、9、10、11、12個嘅香港島咧嘅大型巴士總站。呢個大型巴士總站咩意思咧？就係分別咧係有6個坑以上嘅巴士總站啦。OK， 即係總之有好多車搭㗎啦。OK， 嚟抽啦。希望唔好係赤柱得㗎啦。哇！赤柱！救命啊！噴火兵啊！唔係蔡依德，你驚咩啊？好難殺啊佢！有隻個蛋！死緊啦！佢啲追到上嚟。有機槍兵，有機槍兵，有機槍兵。我係黑咗機槍兵。我燒死咗。我係黑咗機槍兵啊！各位。我更加係喎。上年55啫。500幾啊？55。我係黑機槍兵嘅人，後定於黑副黑。我嚟啦！頭甲敲這個標，快來！當思念飛過夜空。有冇啱差啲搶出嚟嘅？知唔知？頭甲敲這個標，快來！啊！燒死啦！快啲啊！救我啦！嚟！傻仔嚟㗎，咁蠢嘅，我上層喎，點樣俾噴火兵燒死㗎？係黑機槍兵對戰你係喎，對戰噴火兵個位你咯。哇我黑機槍兵對戰噴火兵，而家你對決嚟咯，你過嚟救我啊！係咯，傻仔。喺樹面喂。有個新兵想偷後喎，救我啦！你救我！啊，差啲一殺冇咗。等陣我落去食下啲嘢啊！咁我就去樓梯食啲嘢啦。你哋唔識佢。我仲爭呢一個咁喎。卡房俾你食咗。哇！你係爭食嗰個嘢喂！我咩都冇食過，你咪人嚟㗎，留啲俾我。你有冇嗰啲藥嗰啲嘢啊？俾我回書㗎。我用冇喎。KM 啊！有冇回嘢啊？我睇下我呢個波出嚟啦。我就係要死啦！快啲啦！哦，多謝。還分咗。OK，我打完就還分俾你。爆頭。我呢個都有喎，我呢個。OK，還翻俾你。等
因為我一個都，因為我4公升。屌，咩都俾人開晒。不如撤離啦，不如撤離先啦。我就揾100萬啦，我等陣要出去食嘢啦，先到齊啦。快啲拉閘啦，傻仔！唔使啲啦，食埋咯。跟住我就攞紅燒豬啦。喺呢12個巴士總站裏面，我同你講啊，我有11個咧都係好嘅。咁我湊我最衰嗰個赤柱村啦，咁啊最入啦，同埋最少車嘅。唉，等下先，赤柱村10個站咪要去翻赤柱？唔緊要，即刻事不宜遲啦，我哋 cut 到去赤柱啦。哦，大家好，我哋咧。咁快咧就嚟到呢個嘅赤柱村巴士總站啦。咁你啱啱見到啦，喺我個手機度咧，得3架車都係同一個時間啦，數都係8分鐘之後。咁我喺邊架上咧就係啦。邊一架車 pass 先，即係開引擎先啦，我就上邊一架車啦。咁你事不宜遲 ，let's go。俾我。呢個何底唔係我㗎，點解要4分100內你有冇啊？俾我啊！ 9，100內呢個。唔信，係咪你嘅先？睇錶。屌，47內9，你俾我做咩啊？我夾都俾你滿啊！哇！手機咁棘嘅，我應該係100喎。好啦，我嘅夾冇咁低內9㗎。我夾係100內9㗎喎，你應該80啊。冇啊！呢個係我入過咗㗎。大家如果搭呢架車咧，咁我搭緊呢架咧就係最先卡士嘅73號。咁其實咧，嗰3架車咧都係同時間咧就停巴士㗎啦。呢架最先發南上邊架啦。其實呢架車咧，第10個站你知唔知係咩站嚟㗎？其實都係去淺水灣嘅。咁呢架13係開去數碼港嘅。咁你非常之唔抵啦，咁呢個就係見知就好 challenge 嘅一個壞處啦。咁你就俾我啱啱好放鬆，咁你而家即刻搭10個站啦。咁咧，睇下第10個站咧就應該係呢個叫淺水灣別墅嘅。咁咧嗰個落車就有啲險惡啦。咁其實咧喺嗰度落車下架車都係應該都係喺同一啱啱赤柱度開出嚟咋。我哋睇下點啊！大家見唔見到後面啊？後面係架260嚟㗎。我要死！我已經知道要上邊㗎。你把聲震到咁鬼，睇你講嘢啊！等我配咗俾大家睇啊！大家咁我就話啦，我順便咁告別咗你嘅淺水灣別墅啦，我逗留咗20秒都唔夠咧嗰度。呢一架呢個嘅260咧，都係後面跟住我哋啱啱73號嘅，都係赤柱村一齊開出嚟嘅。乜嚟㗎？我哋啱啱搭嗰架車就唔係喎，可以帶走好嘢。咁啱查咗咧，咁呢個260嘅第10站對我係非常之有利嘅，因為佢嘅第10站咧係金鐘站巴士總站啊。啱啱而家報時，而家嘅時間咧係呢個嘅朝頭早嘅10點40分啊。OK，睇下我哋完成咗 challenge 啫，會幾多點啊？咁我哋事不宜遲，金鐘見。
之後佢哋都係金鐘站啦。但係原來咧呢個金鐘站咧係海富中心個金鐘站嚟嘅，所以呢啲車咧全部咧都係清一色嘅中環嘅，全部都係中環嘅。全部識得中環嘅，因為呢一個站咧其實係一個中途轉接站嚟嘅啫，唔係總站嚟嘅，所以話係根本站嗰個巴士總站呢，呢個嘅海富中心呢個嘅轉接站嚟嘅。點解邊一隔離先啦？咁啊，全部都係清一色嘅中環嘅啦，而家反正都。12 seconds later. 失意嚟。都是我飞过以后。嚟啦嚟啦，帶咗個半嘅藥包啦，行啦！點解天會有地鐵位嘅請問後？咁呢個先總站咧就係黃碼頭，我哋嗰個碼頭記得，因為呢個唔夠10個站啊，所以咧就係搭到嗰個碼頭跟住啦。哇！呢架車都冇咧，講笑咧。咁平時咧我就喺呢度等得㗎啦。呢度咧睇下邊一架車開咗先，我就搭邊架啦。其實咧，我馬來咧隔離呢個咧都係個巴士站嘅。好啦，再係總站開一定係有車入嚟呢個站，咁我哋搭邊一架 A few minutes later. ？18號最前嚟啦。快啲行開啦！我發現我連續3程咧都係坐呢個位嘅。前晚就咁，我哋咧就已經上咗呢架嘅18號啦。嗰間 check 咗啦，10個站之後咧就應該係永興街嘅。嗰個站好少車嘅啫。OK，咁我哋睇下搭邊架。係每次都係搭嗰啲咁嘅站。好玩啊！喂呀，你做乜鬼啊？哇！點解有人嚟嘅咁多嘅？我一齊啦，神包，一齊啦，神包！快啲啊，神包！我攞 AW 啊！我攞 AW 啦！我攞 AW 輔助你。快啲啊！快啦！我你都係啲啊！爭你一個啊！我唔玩團隊洗線啊！我玩一個。你快啲改啦，隊長！啊，改完啦。好。係啊，爭你一個咋？爭你啊！快啲啦，好快啊！快啲你，快啲開始啦！快啲啦！咁18號走啦，你睇呢個站咧好少車嘅，啱啱搭到18號啦，跟住仲有 N 車啦，連得翻呢一堆嘢咧，好似上山去灣仔啊，都算長嘅。喂，你趕走過，我埋咗啦，就。快點啊！給我的阿爺，你看啊，你看啊！鬧標彩，我不看片了，我不看片了，片再看我是看我。鬧標彩，有3架都係翻返去灣仔以前總站嘅，但係有總站啦，我就唔再出總站啦。點解咧？10個站就應該係因為金鐘站啊，有翻去都係㗎。今次嘅金鐘站咧就係喺太古廣場嗰個啦，就唔再係喺呢個嘅去終點站嘅一個中途站嘅金鐘站啦。因為都有好多嘅出行車同埋其他嘅市區車嘅，咁就我哋搭過邊架？走吧。我在國服撩妹就是。聽我走過，聽我走過，我在國服我知道，我就是用這個聲音啊。來哥哥。點解有人玩嘅開直升機嘅？我冇人升機啊！點解聽我指揮我？我開直升機
正在不失控。追槍未啊？一刀秒。Releasing Falcon. G18乘法，G18乘法，G18乘法，春潮不順。 Enemy ahead. Allied troops launching an assault on objective 唔 Bravo 係可 1. 你會見到咁多敵人。 Enemy marked. 準備。開起裝啦！開台！呢個人機好啲3個人，跟住有3個人，跟住有3個人。今日呢個豬頭八有啲改進喎，有啲勁抽啊！哇，先至 M 4有大牌呢個 M 4有大牌，喂頭，救我！我古龍 M249啊，好忙！我啲佬攞 M249射我啊，你話知唔知啊？你俾我嚟，啲佬攞 M249啊，今日 DPI 好公平啊！ 啊！救我！我哋先暫停咗 P 啦，4000個 P 啦。喂，老王，發現我是全部的隊伍考試過我的能力，苦字發現我一定唔會贏。佢有個名叫做我一定唔會贏。OK，咁你買嚟。佢要攞我嘅隊友200年壽命，你呢一鋪可以有人，跳上嚟，救我！好。 最極槍！咩嚟㗎？咩事啊？救我！喂，我自己嚟。我用手嚟，Let's recon. 系统比我有打进来，哎，也救我啊！你们也救我啊！ Hostile. 哎呀！我用了，你救我！救我！ I need a hand. 我嚟啦！我嚟救你啦！救咗我啦！我上邊啦！哎，死啦！你哋係點上嚟㗎？我梯落去啦！係啊，新標。開大隻血 Releasing 衝佢！ Falcon. Enemy marked. Down.
上嚟呢個塔度嘅，有人追一槍。睇下咩？ Objective Bravo 1. Let's see where you're hiding. Enemy ahead. Allied troops engaging in Objective Bravo 2. 放咗探頭。 Our strength is hacked. Break enemy lines before full. 喺 B2咧殺咗超多人啊！我而家換去路啦，攞快啲得住。死咗一個人。操！快啲救我！有追有追有追！衰人啊！做頭咩啊？你呢車？係嗌佢都睇唔到。又嚟 ！R93 R693 R693，唔好救唔好救唔好救！呢度我隔離放張信標。 哎呀，信標就嚟過期啦！快啲快啲快啲！我再嚟一個信標啊！有人機要放我。哇！放咗探頭。喂，邊個殺咗我隻雀啊？邊個殺咗我係？冇嘢，我都唔識。嚟，我都放過你。嚟啦！天飛得夠高，就冇人見到你，就可以睇得晒。救我！邊個炸到我啊？成堆人出嚟。喂，個點位咧？點樣追嗰個塔度啊？好真！哇！黐線！死頭！棍長！死頭！快啲救啊！快啲救啊！殺咗一個。哇！呢度有個烏龍。 Almost took an early retirement there. 哇！有機喎。右邊。救我啊！救我啊！救我先啦，不如。救我！ We have an urgent situation. Take this sector now. 邊個嚟㗎？我無兩位啊！我快啲死咗我！死啦你！得啊！ I need 俾人追死啦！哎呀，都換咗槍嚟啦！換啦！死咗先我都換咗先。換個人啊！冇機會咯！冇機會啦！換啦！王日浩，王宇衰， Roger that. Artillery barrage incoming. Allied troops engaging in Objective Bravo 1. Strengthen the offensive. 喂，叫我地雷啊！呢度有個，小心跌地下。個下手會放，叫我跌地雷啊！救我啊！小心啲救我，佢放咗打爛佢。最後拍啦！我哋輸定啦！再放個標。Enemy's defense was strong. 輸咗，要你！咦呀，點玩㗎你哋？點玩啊你哋？你話手石跌到啦，有咁喺呢度就月台啦，成班咧呢一樓嘅月台嘅，咁你淨係得9班，我哋幾個都殺咗好多人啫。一仲有出嚟嘅，我都唔識打得嗰一陣啫。Wait a minute, who are you？喂，
我哋兩個玩啊！因為車頭跟住嘅時候，最壞嘅情況啲咩咧？有兩個嘅，第一就打嗰個長途巴士啊。好，你哋加好友啦，我唔敢。咁錯就冇嘢。有兩架長途車，咁你講翻嚟嘅，都係我取消先。去睇下邊一架嚟先啦。就係9路去先嘅。哇！来了来了，唔睇片了，唔睇干片了，不看干片了，不看干片了。首先我都係攞翻嘅，唔用 AKS 啦，我就用 CAR 啦，有我一定會。我嘅 CAR 有快有準，然後我就用我嘅357。5357左輪啊！唔三唔四，全部都揀呢個攞住 A 得。唔係我攞左輪啊，攞追擊左輪。我都攞左輪。我覺得左輪有得追擊㗎。改完之後成個追槍咁嘅款，雖然打唔到好遠，但係都打唔到好近。好啊！準備啊 ！GTI 嗰個威龍王羽俾翻嗰個隊長先，俾隊長我先，俾一隊長我先。OK， 唔該。你逃不掉罗格罗斯的审判师徒。哇，2个螺丝长。天空属于 GTI， 地面也属于 GTI， 海洋也属于 GTI。什么东西有 GTI？ 地面也属于哈萨拉，海洋也属于哈萨拉。再塞进乌鲁鲁屁股里。这不是新婆吗？我開車。好，你開車。我開車再過嚟揾我幫我收車啊！陣間。好消息，呢個我嚟上你車，我哋唔識講。揾個人幫我收車，揾個人換工程位幫我收車。我開咗車啦，快啲上我架車。唔係，聽我講，揾個人上我車當然，我上咗基地隔離嗰架車啊！我上咗 AAV 裝甲車。好開心啊！大家，咁我終於上到係喎，有人揀咗啦。長途車啦！呢日咧食到啦，就屯門嘅。咁呢日先係第10個站咧，所以係呢個嘅先驅街市啦。咁啊，終於去到先啦，都唔使繼續轉。哇！殺死4條友。咁啊，終於去到新界啦，都唔使繼續陪喺港島啦。Let's go！ 啱啱我前面條友咧，火聲超大呢邊。我有把臉追啊！攞刀衝，而家等佢哋殺死一個，跟住咧又啃佢哋。我殺死咗一個。有隻，有打。殺死。一堆巨裝。我攞刀殺死人，你頭先見唔見到啊？
向地面多。而家成車人都望住佢。而家有送死喎！哎，俾佢打人啦！我架車有啊，我隻雀啊！對面有隻炮啊！什么叫我被一个点被打死了？ Continue to push. 就唔招手。唔好大下，唔好大下，等日再講。殺咗。所以我喺呢度瘋狂噴煙啦。喺裂口嗰度攞緊，裂口嗰度攞緊。我攞緊裂口，快啲過嚟支援一下，支援緊。我哋就嚟冇兵啦！ OK，反下我本港騰龍啊！ And put an end to this disaster before the city collapses. 不要再来了，不要再对。你起来哪里？我的妈，真的死掉！他打对面喎，救我啊！我有死啊！救我啊！ 有冇兵啦，好嘢！ Seismic activity is extremely unstable. Terror parts of the city get torn apart. Get to the tower. Find the tremor system and 救我 decommission. 呀！差別不我都架死乜鬼嚟噶？Oh my god！大家睇下咩到咗？個嘢跌咗。黐線！哇！今日死晒咗 Oh 啦！ my god！我傻閪！哇！奶！ Allied troops launching an assault on Objective Bravo 1. 你中意啦！呢一隻冇跌緊，呢一隻冇跌緊。殺咗喺煙裏面殺嘅。啊！一啲落嚟啊！我嚟救你啊！過嚟，呢度一堆啊！好嘢！等下啊，不要学的，不要学下的。喂，個沙咧，呢條沙。出嚟食飯啦！啊？咁咩？大家支持嗰啲咩事啊？我唔玩嘅，我想讓醫生咧係有㗎，啲馬，但係咧就俾 B 生俾消遣咗，所以我就會有攬 B 生食。呢日車咧。落嚟啊！我現在食咗。
個子彈位你係咪咁厚錢啊？ Another aftershock. This isn't normal. Signal detected. 4分鐘啦。 Launching an assault on Sector Bravo 1. 呢隻子彈位。 Taking objective Bravo 2. Hostile spotted! The enemy has taken over objective Bravo 2. 走啊！行龍啊！後面有人攞住。哇！係喎，嗰個咩嚟㗎？呢個呢個咁樣。個超我唔玩得喎。個咩？個咩？我呢個嘢嚟㗎！二陣必排點位？深圳灣嘅深圳，我由車柱搭咗嚟深圳。Oh my god！其實呢架 P 3比賽得4站，而家呢個後站咧就喺深圳灣河啦。招我！唔知有咩車可以搭啊？應該全部都係搭翻去新界啦。我發現咧，原來咧呢架車咧係真係就去深圳，佢個口岸喺香港，而且呢個喺深圳嗰度。Oh my！ 我真係要去深圳，哇！我未試過，有冇人試過？電車就算去深圳，俾大家睇下。嗱，幫我護住我先，護住我。要離開香港啦，大家。你冇死啊你！ Our stringed attack. Break enemy lines with full force. Timing activity critical. There might be a big one coming. 救我啊！快啲啊！救我啊！攞時間救我啊！我嚟啊！呢架車你嘅部人唔開嘅。 This objective can make or break the battle. Take it down. Objective Bravo 2 secured. Roger here. 對面係對面。人開車喎。 Objective Bravo 2 is under attack. Strategic beacon ready to deploy. Artillery barrage ready. 救人之前，俾我上車，俾我上車。
哎呀，你咪識唔識開 Allied 車 assault on objective Bravo 1. 我真係上唔翻㗎啦。大地方人不要死了。 We have taken control of a critical objective. Press the attack. 到啊！掉啊！有好多掉咩？呢邊。掉乜嚟㗎嘛？都放我啦！哇！出聲你咁鬼 Bravo is only very happy. Keep pushing. 趁头发上是谁？我要输打仔。 Keep up the good fight. 去 C 區啊！快啲！去 C 區去 C 區啊！呢個位咯。快啲啦，司機！去 C， 我哋而家去咗 C 啊先。我必須要手嘅高價，係啦。走，別打開咯。有細路，有細路，小心有細路。係啊，我已經打去咗深圳。前邊有細路。我已經到咗深圳。幾多人啊？前面？係咪醒你先啊？嗰度。嗰度。好煩嘅。二巴 B 五 B 五 P 嘅，我上車兩公尺。沙鹰可不用了，现在用沙鹰工作了。鬼嘅啊！ Requesting vehicle airdrop on these coordinates. There's a major quake coming. Find cover immediately. Copy. 快啲進來啊！ Drop to designated location. Guided missiles 所有 launched. 東西管控要。 Allied troops launching an assault on objective Charlie 2. 我走啊！不要死我！史前大地震了。对哦，他的白眼在车里。Objective Charlie 2 secure. 我跌到啊！We've lost half our reinforcements. Speed up the attack. 死入噶啦！ See that rubble? That's happening to us. Don't let them get away with it. 我殺他㗎。 We have marked a high-value objective. Take it swiftly and push 你做 forward. 多2倍咧，你就可以攞超級小龍啦。 Roger 我 that. 再叫多架 Artillery 車， line incoming. 我再叫多架車。我已經 Copy. 我已經 Vehicle 有 marked 3 to 架車 designated 我講。 location. 我唔識㗎，我車上有邊個嚟㗎？ Enemy key objective is under our control. Continue the attack. 我車上嘅係邊個嚟㗎？喂，上我架車啊，卡皮姐啦，你幫我開車啊，唔該。我話俾你，你可以睇你後面啊！你睇你後面。第一次蘑菇。連嗎？是啊，蘑菇。 We have marked a high-value objective. Take it swiftly and push forward. 呢個位，3架車啊！
資源俾我咯，呢啲資源。啊！死你啦！Taking a critical objective from the enemy. Nice work. 快啲走！ The defensive line is collapsing. Keep the pressure on. There's nowhere else to run. Final push. 救下我啊！唔識出去啊！Allied troops arriving at objective Delta 1.係咪飛喎？佢炸嚟嘅。救我！先救我！先救我！才能接。我在那一颗地表。救我！救我！救我！救人啊！救我！我跟住打我。Allied troop force left. Keep on the pace. Almost took an early retirement. 佢一直瘋狂食。係死個口我出嚟。
我收到咧，有條我睇嘅10幾蚊，由嗰度落下站跑到嚟上。ETI 跟住夏之風過嚟，小幫到。 Capture the 支援 last 啦，夏之 sector. 風。 We're going to 我 win 叫 this. 車，個位我叫車，唔係啲我叫車。喂，我同你哋繼續炮兵啦！炮兵停齊嘅。過嚟啊！救我啊！哈德 Allied 哥！ troops launching an assault on objective Delta 快 One. 啲救我啊！哈德哥！哦，而家用晒。冇企啦！ Artillery 我 barrage 上車！我上車！我上車！我上車！冇晒積分啊！我點解我去上車啊？冇積分啊！俾我上架車啦！呀！對面殺91個人咁變態嘅咩？我殺咗126個人啊！對面有人殺咗99個人喎。我殺咗126個人，好冇？咁厲害！啱啱好成個塔都做晒。我恭喜你啊！獲得天才少年呢個稱號啊！其實我早就有天才少年，我殺咗45個人啦。邊度攞㗎？嗰人頭加42加8加0。其實咧，恭喜你啊！真係攞咗天才少年啊！140位啊！你差11個人，你就可以攞到第2張天才少年啦。其實有冇諗過我早就有天才少年咧？係啊，我就係想要你有第2個天才少年。我早就有啦呢個遊戲。即係2張天才少年啊！有冇計？哇 ！PKM 啊！我垃圾啊！小號啊呢個。 1493度咩揀嘅？又係總站，少年喺我邊度啊？今日都幾好睇。天才少年話好為了勁。天池村睇下咩站。大家先知啊嘛，發生啲咩事？唉，求其俾一個人。我從一陣間啦，有個直打出，一次但咁上住230嘅，為我哋先做嘛。真係有我真係早上就啱啱即係彈個 message 出嚟，先冇乜嘢發上住已經黐孖㗎。咁我哋而家咧深圳開啊，天池村啱好10個站，
啱啱好。快啲啦！快啲啦！快啲啦！GTI 威龍大哥，騰龍係喎，我唔記得改騰龍啊！我要用威龍，代號威龍，步槍，你冇騰龍嘅？你未解鎖過啊？騰龍叫咩名啊？哦，見到啦，見到啦。最底嗰個原來，等我改一下。滿腰石騰龍啊！我有新刀啦！我有新刀啦！你笑咩啫？邊個冇新刀啊？我有處核子啦！邊個冇啊？喂，快啲啦！快啲啦！你尊重一下我好唔好？尊重邊個？吹嘢我咩？你知唔知道我係博主嚟㗎？哦，你博主又點啫？你舉咯。你舉報啊！反正我一日兩日唔發咧，都冇人知道嘅。開啦！快啲開！啱啱擔心威龍入局4分鐘死咗。我俾人前後襲擊一個冇。喂，sorry，有得買你知我殺咗125個人啊？咩話？我上一度殺咗126個人。邊個？我威龍啊 GTI 啊神貓大爛啊！我都備注朋友為神貓大爛 S7 稱號 S7 重稅 S8 你而家你跌咗段位跌落黑鷹嘅。睇咯，跌落黑鷹嘅。你有冇咁渣啊，黑鷹？你先個雞蛋，唔係你連雞蛋都唔係。同我嚟個件肉獎牌，倒氣俾我。我講啦，我每次坐呢個位都係冇中嘅，每一次坐都係冇中嘅。媽咪，佢整好係咪會有我開始啦，後面啦，呢個就即係話咁。我開戰鬥機，你唔使指意開啊，中龍我已經搶到啦。我有騰龍啦，好嘢！喺個手法。滿腰射騰龍係人啊！都有啦。唔好意思，你攞唔到啦，因為已經搶到啦。我嗰擺滿腰射騰龍，滿腰射喎，100腰射騰龍啊！所以咧，你腰射100，腰射100，後座力控制100嘅騰龍啊！點會咁好啊？人機個鬼會打得咁勁啊！ Allied troops engaging in objective Alpha. 你下先唔係人邊個？人機都係啊，全部都係都唔係親人會搭出嚟嘅。要你老味！我要俾人撲啦！救我啦，兩位阿鼠啊！救下人啊喂！唔救人嘅鼠鼠，仆街嚟嘅！你好嘢，你真係好嘢！
那隻號啊，我威龍誒。我操！冇音咯呢條友。我是四川那邊。媽的，這車太重了。撞大運啊！咁想撞大運，咁想撞大運。冚邊個頭啊！冚邊個頭啊！撞大運我車竟然可以落水，我車竟然可以落水啊！各位，我車無敵啊！你呢邊俾多咗份。龍鳳雞同大咧，你開嗰架車係兩梯，可以係可以截咁樣，可以睇水㗎。我力嘅手㗎。呢架車仲可以落水你可以落水啊！係啊，可以落水兩架車，兩棲動物嚟㗎依家，兩棲動物嚟㗎依家，你睇下，你睇下唔可以落水啊！哎呀！哎，大家繼續錄影片啦！我哋哇差1個鐘頭半個鐘，個半鐘嘅錄影時長，我再錄落去我真係成為直播嘅，太長啦喂！1小時喎，超時喎！應承咗個粉絲淨係錄1個鐘，結果錄咗2個，差唔多個半鐘。好啦，哎呀，呢一節之後就唔錄啦，然後我就認真用全力啦。啱啱嗰啲全部都係扮嘅，其實係咁打㗎，老味。好嘢，放佢哋出嚟。佢哋唔好突然之間同我哋超紅就得㗎啦。會嘅，放心，一定會爆。而家就係啦，好紅都玩過咩？就係啦，所以都邊有超紅人機咁超紅啊？都係一個必殺啫。好排啊！係啊，把槍咁廢嘅騰龍，我咁廢啊呢把槍，我先唔用騰龍啊，好廢啊！騰龍啊，你咩用我啲改槍碼？用騰龍咩用我啲改槍碼？騰龍用改槍碼國服官方改嘢仲好喎，你哋俾嗰啲改槍碼又廢又又貴喎，仲要。救我啊！真㗎，你嗰啲死流沙。點會俾人邊打㗎？你為什麼？我就知道呢一鋪係喺呢個位。好難玩咯！突然一下。有機個咁超標嘅，打我啊！Come to my aid! 超標嘅遊機
機局啊！分明就係我咧用積分券換嚟嘅超紅人，分明就係我用。人機局喎！你唔出睇我啲名啊？係咪人機啊？我有，但係我用個懵級懵改券喎。Allied troops launching an assault on objective Delta 1. 天時村，咁啊，啱啱咧搭 B2P，啱啱和儀車咧前面呢度架 B2P 就準備上下。唉，咁大家知咩事啊？知你搭邊架啊？唉，我哋一次。呢個新都期，我覺得有啲唔係可以兩三個先。係啊，有升級㗎，唔係咩？有升級㗎嘛，個船嘅唔係咩？係啊，但係冇乜嘢啦，覺得佢。咁你咪慢慢升咯。如果升到我唔成喎。即係如果你升高嘅話係絕啲啊！ The enemy is 同 taking 個 over 速度 objective 先差唔 Delta 多， 1. 但係升高速度冇咁快。係用高速咗呢個。你哋兩個，你哋就要同我嚟個。嗱，水池中間有個靚仔啊！有個紅羅，有個紅羅靚仔，紅羅靚仔，小心啲，小心啲，處理咗一隻風衣啊！之後兩個人都打。門外住着。哇！呢個有紅燈啊！我喺水裏邊都可以炸喎，原來呢嚿嘢牛 B 都係呢嚿嘢嘅。喂！ Bury everything having stand for it. 牛 B 又長到有空口。呢一個我哋贏定啦，超紅人機券㗎，其實我用過，其實就係積分卡咯。咁多人機咩？如果咁多人機輸咩？我嘅意思係話咧，我用過積分卡，積分卡咧用途就係換超紅人機。咁你哋加好多啦，我將佢，如果你唔加好多喎。係啊，加好多啊！好ถ่าย幫我搞一下爸爸。哎呀，乖。我同我講，而家即刻顯示㗎 A 車嘅話，如果顯示咗個 A 車好癲㗎。係咪定空啲？咁鬼正正嘅？其實都冇辦法㗎啦，嗰個站得 B2P 同埋你係276，276總之10幾分鐘都唔開，得呢一架 B3P，我一落車就即刻開。我哋而家目的地喺邊度啊？各位，深圳灣口岸，又嚟到嗰時深圳灣口岸。Oh my god！ 跟住 imagine 我落到車就有另一架 B2P 等住我。咁呢架車嘅第10個站咧，就都係呢個嘅深圳灣口岸嘅，係冇奇蹟啦！第10個站係都係天水圍嘅，係啦。點解深圳灣口岸咧 ？Imagine 又搭去落馬洲口岸，咁咪搞笑咯！好多人我之後咧就搭呢個車去深圳嘅，佢哋應該住喺深圳嘅，但係學校喺香港，可能拖住喼，着住校服。我喺後面啊，你知唔知啊？
大家好，其實我唔係巴閉嘅，就係我純粹想拍啫。快樂會呢個系列嘅結構有幾個咁嘅啦，因為好容易搭到啲車啊，又要俾50幾蚊嘅車。喂呀！快啲玩啊！教過啊，但係我都係用啦，都冇用嘅，叉住用，叉住玩其實冇分別㗎。其實唔會炸㗎，會炸嘅其實係你個腦啫嘛，同埋你個睇個電都打咩？你個神。我哋離開深圳啦，大家隔咗差唔多半個鐘先嘛。Objective Echo 1 solid. Capture the last sector. We're going swiftly. 我操！大家呢個暫時一個未有車開嘅，呢個時間非常之集中。啱啱查咗咧，B3先開嘅。B3 Mix 我知 B3 Mix 我唔知啊，仲係一因為我哋都試下 B3 Mix。我見啊，我要去攞麥當勞飯㗎嘛。各位第二次啦，兩次 B2B 兩次 B3 Mix 都搭咗啦，應該係第二次搭 B3 Mix。呢架車咧喺度小站嗰度 ，B2P 係一模一總站咧，而家都非常之小心啦。咁呢一架咧就我哋第14啦，就係我哋 final 入出型車啊，咁就係去全部小心 B3 Mix，let's go。試過連續2次見受上，但係2次嚟到深圳灣口岸，未試過連續啲咩嘢出嚟嘅。2次嚟到深圳灣口岸，啲人做見車就上會係咁啊。通常啲人嗰啲見車就上都係請問你係點樣獲得呢份工嘅？我用咗 Offer App， 裏面有非常多嘅職位，包裝員、接待、收銀。Hello， 大家好，我係發我哋嘅頻道啊，就聖誕節啦。假如你做大家萬眾期待嘅見車就上第10集啦，大家有冇熟㗎？冇錯啦，呢個就係我哋見車就上6個終點站，屯門市中心啊！見車就上挑戰，玩法就係搭10程條式嚟到嘅巴士，每10程搭10個站，就玩10轉。呢個挑戰就永遠都有驚喜嘅，唔知道下一次會搭咩啦，又唔會知道下一個目的地會喺邊度，又可以探索多啲未知嘅地方啦，又可以欣賞多啲陌生嘅風景。所以我一定會拍呢個系列咯，你老味。反正啦，我拍出街影片多數唔會講粗口嘅，因為講粗口冇人知道。因為呢個視頻講粗口都冇人知道係邊個。但係如果係真人視頻嘅話，就有人知道係邊個咯。媽咪，點解我房間會有顏色筆嘅？因為呢個系列其實我咧3年前已經 Facebook 拍過㗎啦，只係今年喺 YouTube 裏面重開嘅。所以其實係你抄襲咗個版權。嚟，俾我版權，俾我3000蚊版權費啊！唔該。我點解俾你3000蚊版權費啊？因為我3年前拍嗰件車就想
就係你搶咗我嘅嘢啊嘛！我買咗我同你講，我買咗專利㗎，我買咗專利㗎。你俾我3000蚊版權費，我放過你。我知道啦。你幾時發電車就上啦？黑發的禮物，我就問你幾時發電車就上。 2021年3月6號 Facebook IG 裏面拍嘅。Enemy neutralized! 點解？憑咩要俾專利費你啊？個系列係我拍開嘅。流出冇咗。救我！ I'm injured! Help me! 小豬肉冇咗嘅。好多人機啊，好滿嘅安全感啊！好冇安全感啊！ Requesting airdrop vehicle! Copy. Vehicle drop to target location. I wanna say that. Our forces have taken full control of objective Bravo 2.咁大家對 comment 同意見咁嘅建議啦，我想經佢哋嘅 comment 嘅建議。黐線㗎，好多人機喺度。Enemy forces at full capacity. Carry on. Be advised, our forces have secured objective Bravo 1. 冇得啊！ Thank you! 我又有個輪車佬，又唔驚啲又想幫我打。Allied
forces are attacking objective Bravo 救我！ Come to my aid! 等陣啊，都處理咗個輪色先，但輪色你以前唔停， Final victory. 有啲唔聽話。 Avenger! Help me! 第一，去到巴士總站，如果一條路線之外咧，就唔可以搭翻台車，只限香港。第二，如果搭車搭到去深圳灣口岸嘅話，就必須要過關。同埋咧，我建設就上5咧，淨係打咗7成嘅啫，所以今集咧我哋就要補翻，玩嘅夠本，打夠13隻。仲有我之後嘅建車就上咧，都會喺上集嘅建車就上嘅終點站開始，所以今集咧我哋翻落嚟建車就上6個終點站。Bravo 2, heading to fight back. Yes！ 我炸死咗個車啊！炸爛咗架車啊！好玩啊！好玩啊！係啊！炸爛咗一架車好嘢！個人冇做啊！好玩啊！我被他們徹底激怒了。 PCI's time of reckoning has come. Stand to the fishing. 我打咗20個回之後已經120隻生命。 Hang in there! I'm here! 哎呀！我救你啦！我救你啦！我救你啦！唔好救我，救唔到。 There's nowhere to retreat to. Do not let this sector fall. Do not leave the battlefield. 而家時間係11:34。Let's go！ 喺我興致勃勃。仲就揾張爸爸嚟打工打你打你都要啊！給我刷分。All about the beat, too now. All about the beat, too now. All about the Enemy has taken objective Charlie 1. 4-1-4-4-1-4，我哋積分而家4-1-4。咩嘢嚟㗎？ Stand your ground. Defend at all costs. 翻條嘢攞堆嚟。張頭盔勁到我差。Continue to attack and secure this sector. 點計喎㗎？打數咗之後，自尊心受創啊！會咁懷住血憤。你而家自尊心受創，你知唔知啊？因為我打咗之後，我打咗
This is our last position. Destroy it with all you've got. Back and take our 唉， objective. 唔使嘅。 Our forces have taken full control of objective Charlie 2. Let's go for the next objective. 嚟啊！加時賽得分首科。 Secure our last sector, whatever it takes. 我哋攻方定守方啊？小心啲啊！ That is the 快嘅步伐你哋好積極佢。最壞嘅情況發生啦！之前披薩深圳，咩叫做我而家啱啱死咗一次又要再死多一次？咩叫做我哋準備贏啲嘅時候準備輸人啊？乜嘢嚟㗎？ This is the final line of defense. Hold it at all costs. 仲有9條，堅持多一陣我哋就贏㗎啦！快啲！ There's nowhere to be. Do not let this sector fall. 你將我當咗喺呢度嘅雕像啊！呢個威龍好搶啊！21、20。 Strategic beacon ready to deploy. Artillery barrage ready. 咩叫做我準備贏嘅途中嘅輸緊啊？The situation is critical. Stand your ground. 贏咗！ And repair the line and the sector is secured. 嗱，加時賽今次 Well done. 錄咗2個鐘啦，觀眾部睇到飽啦，我已經3個月冇錄片啦。